喺度啊。哦，喵喵喊啊！係啊。哦，好啊，你講俾我聽啊！呢個故事係講咩啊？不要哭，清楚地說，唔好喊，慢慢講，知唔知啊？好啊，你講俾媽咪聽啊！呢個係咩嚟㗎？喵喵。係啊，喵喵喺度做乜嘢啊？買車車。哦，推車車啊？係。去邊度買嘢啊？喺呢度買嘢。哦，佢買車車啊？係啊。去 supermarket 嗰度，去超級市場買車車係咪啊？係。哦，同邊個去啊？呢個帶媽咪去啊。哦，仲有咧 Sister and baby 媽咪。哦，佢着咩色衫去啊？咩色嚟㗎？媽媽着咩衫啊？喵喵媽咪嗰件衫咩色㗎？係啦 ，pink。喵喵件衫係咩色㗎？ Orange。呢個 BB 件衫咧？ Blue。係啦，呢隻係咩嚟㗎？ Rabbit。係啦。哦，咁我哋睇下咧，揭去後面啦。做乜嘢啊 ，BB？ 喵喵 BB。做咩事啊？即係想要媽咪啊。哦，佢想要媽咪啊？係。佢係咪扭買玩具啊？係啊。佢係咪扭計啊？係啊。可唔可以扭計啊？係啊，佢想扭計買乜嘢啊？買 Teddy Bear。買 Teddy Bear 啊？係。媽咪肯唔肯買俾佢啊？佢可唔可以買啊？唔可以啊，即係喊啊。哦，係啊，喊就唔可以買啦。咁如果唔喊，可唔可以買咧？可唔可以啊？可以。如果收聲唔喊，可唔可以買啊？可以。買耳？係。跟住咧，呢度係做咩啊？呢個喵喵 BB 喺度做咩啊？喺度做咩啊？喊。佢又喊啊？係。點解佢成日都喊㗎？頭先我笑媽咪啊。哦，佢頭先笑返㗎，同媽咪。係。哦，咁佢而家同邊個玩啊？你同dinosaur玩啊。我同 dinosaur 玩，同埋咧用啲咩嚟畫啊？呢支。呢支係咩嚟㗎？ Yellow。哦 ，pencil。Pencil 啊。係啦，我哋再睇下先。我自己啊。哦，好啊，你自己啊。哇！哇！有好多咩喺度啊？媽咪 Rabbit 喵 Carrot Cake 哦，有咁多人喺度嘅。Monkey 咕咕啊。啊，咁叻嘅！佢哋仲有冇喊啊？有冇喊啊？佢哋？有啊。邊個喊啊？ Rabbit 喵 Rabbit。可唔可以喊啊？可以。係啊，喊咧就唔乖㗎咯喎，所以咧我哋唔好喊啊，知唔知道啊？知道。喵喵喺度做咩啊？玩千秋。係啊，玩千秋同邊個一齊玩啊？同媽媽一齊玩。同邊個一齊玩啊？跟住同媽呢隻媽玩。呢隻獅子嚟㗎，唔係 tiger。哇！係啦，同佢一齊玩喎。原來咧一齊玩先係最開心㗎喎，自己玩開心。喊啊！係啊，唔好喊，一齊玩，唔好爭，係咪爭啊？唔係啊，打係啊。打交啊？唔係啊。打佢啊？跟住俾啊！咁樣啊？係啊。可唔可以啊？可以。係啊，我哋唔好爭啊，知唔知道啊？爭就唔好玩㗎咯喎，要同人分享啊，係咪啊？仲有咧？哎唷！佢哋唔同佢玩啊，所以佢喊啊！我哋要唔要同其他小朋友一齊喊啊？定係一齊玩啊？
一齊玩。係啊，所以咧，我哋唔好蝦人，大家一齊玩，咁就開心啦，係咪啊？係。哦，呢個故事講完咯喎，你講得好好聽喎，Give me 5，耶！Okay, finish.